大家好，早晨。今日嘅主題呢，就係傳神的道，傳神的道。經文係取自提摩太後書3章第14節至到4章第5節。提摩太後書3章14節至到4章第5節，請聽我讀。至於你要持守所學習的和所確信的，因為你知道是跟誰學的，並且知道你從小明白聖經，這聖經能使你因在基督耶穌裏的信有得救的智慧。聖經都是神所默示的，於教訓、督責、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都是有益的，叫屬神的人得以完全，預備行各樣嘅善事。我在神面前，並在將要審判活人死人嘅基督耶穌面前，憑着他的顯現和他的國度，鄭重地勸誡你，務要傳道，無論得時不得時，總要專心，並以百般的忍耐和各樣嘅教導，責備人、警戒人、勸勉人，因為那時將到，那時人會厭煩健全嘅教導，耳朵發癢發痕，就隨心所欲地增添好些教師，並且厭耳不聽真理，偏向無須的傳說。至於你，凡事要謹慎，忍受苦難，做傳福音嘅工作，盡你嘅職分。這是神的道，感謝上帝。你有聽過好多人講道，你話人嘅講道係乜嘢呢？人點睇法呢？有啲人講，唔好同我講，唔好向我講道，唔好講教，因為佢話講道呢就係你係好似你要教我、指導我乜嘢啱，乜嘢唔啱，唔好向我講道。要講嘅，你向你自己講，你同你自己講。所以變開好多時候嗰個講道，人哋講你講道又講古仔啦，唔係講道啦，係講古仔啦。即係話發吟沉，唔鍾意聽你啲話嘅。講道咧，俾你有咁樣嘅可以講啲人哋咁樣嘅睇法，係因為好多時候我哋人用講道嘅人用錯咗，或者其他人呢就用呢個講道嘅字眼用咗落去嗰度唔係幾好嘅嘢嗰度。但係講道呢係要告訴人，俾人知道乜嘢係對，乜嘢係錯啦嘛。即是俾你知道咩係真，咩係唔真，又係指導人走向真理。
又可以講到咧，就係教導我哋喺聖經入邊嘅乜嘢係真嘅，辨別聖經入邊嘅教導。所以講到係有好多種方法嘅，但有啲好鍾意講就教人哋做，教人哋講人哋冇做呢冇做嗰啲，咁唔係真正嘅聖經。我哋睇睇保羅要點講。佢咧喺嘅時候咧勸告提摩太當時喺呢個時候咧係做緊以弗所教會嘅牧師，喺嗰度嚟到侍奉。但保羅叫佢講：我在神面前憑着他嘅顯現和他嘅國度，鄭重地勸你做咩？務要傳道，要去傳道，即係講道，你要傳。無論得時不得時，都要專心，因為呢啲會幫助百般嘅忍耐啊，各樣嘅人啊、責備啊、警戒啊、勸勉啊。係話保羅講：我勸告你，喺度當時係同提摩太講，唔好做到你自己忙到大啲嘢。你最緊要咧就係唔好忘記你最終嘅嘢，就係要傳道，即係講道。要咁喺呢個時候咧，係話要你專心。但係你記得嗰陣時候，提摩太嗰個時代，保羅個時代，佢哋冇聖經嘅喎，只要有舊約。你唔係有舊約，但係冇而家嗰種嘅聖經。但喺呢段時間，或者已經有保羅都寫過幾封信㗎啦，又有其他嘅彼得寫嘅信啊，有福音書啊，到嗰時㗎。因為呢個呢個提摩太後書嘅時候，保羅都係可以講得已經就嚟末期嘅時候㗎啦。所以佢哋當時候咧，佢哋嘅聖經就係要講耶穌。點解定耶穌咧？因為係耶穌傳落嚟嘅，就俾使徒教導嘅。咁佢哋咧有咩嘢就問翻保羅，問翻使徒。所以你睇好多嘅聖經咧，就係佢哋問保羅嘅問題，保羅就回答佢哋。所以因為保羅咧同埋彼得啊，其他嗰啲使徒，佢哋嘅説話，佢哋係親眼見耶穌嘅，所以佢哋嗰啲佢哋所分享嘅咧係比較確實啲。所以佢哋當時候咧就係信呢啲道。但係保羅講開，你一定要傳，因為點解咧？你記得佢哋喺呢個羅馬時代咧，有好多希臘人啊，講好多嘢嘅。有啲咧就好厭煩完全嘅教導，因為好厭煩。哎呀，好多，所以咪嗰啲唔中意聽，咪講耶穌咯。有啲咧就係嘅意者發恨，佢哋愛聽大啲嘢，因為你聽慣咧，你嘅唔好聽嘅，愛聽新鮮嘅嘢。所以有啲咧就跟着佢哋自己睇到邊度有老師教師，佢哋跟佢哋，跟嗰啲牧師講佢哋中意聽嘅嘢。有啲咧就對真理係冇興趣嘅。哎呀，真冇興趣嘅。你同佢講，佢知道係真嘅，唔愛，我冇興趣，我要做嗰啲舒服，嗰啲有享受咩？有啲咧就偏去嘅咧無謂嘅傳說，嗰啲好多嘅傳說，佢哋中意聽嗰啲。人哋好似人都好中意聽嗰啲八卦新聞咁樣，有八卦嘅，哇，好中意聽。
但係講，唔好講人聽下，哇！嗰啲嘢你就通常都傳晒出去㗎啦。我唔好講人聽，人哋同我講，叫我唔好講人哋聽㗎，但係又傳又傳又傳傳曬啦。所以應該要講啲乜嘢呢？保羅講，我哋應該點解要講神嘅道呢？第一係話神嘅道係聖經嚟嘅。係聖經，佢就會係在基督耶穌裏嘅信入邊咧，有得救嘅智慧。因為呢個聖經咧就係神默示嘅聖經嚟嘅，即係神自己親自默示，你有神呢個得救嘅智慧。但係呢個得救嘅智慧要愛在喺耶穌基督裏嘅信，你要喺個耶穌基督。所以好多講道咧，你講好多樣嘢，但係如果唔係種在耶穌基督嘅基礎，咁呢個道咧就有危險㗎啦。第二點咧，佢哋講呢個聖經咧係神默示嘅聖經，所以就會教訓、督責、使人歸正，同埋教導人學義。咁啊要你得咗有神嘅聖經啦，聽咗學咗，你就有呢個智慧，得救嘅智慧。即係講你要得救智慧，就要學被教訓、督責，即係講你聽你有咩唔啱嘅，轉翻轉頭，使人歸正。你行歪咗嘅，行錯咗嘅，你要改正，教導人。呢啲全部有益嘅。跟住佢話呢個神嘅道咧，你要講呢個神嘅道好重要，就係因為俾屬神嘅人，即係嗰啲信神嘅人咧，得完全，先可以預備佢哋做各樣嘅善事。你話點解會咁樣咧？即是話係開始神嘅道咧係有智慧，俾我哋有救恩嘅。你得到救恩開，但係得到救恩嗰後，佢呢個聖經咧就會嚟到要愛教訓你、督責你、使你歸正、教導你、訓練你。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完全可以行出一個好事。就好似如果你係咁講咧，有時候都好難明白。即係講，如果我要要學打羽球，我學打羽球咧，咁我先咧要參加羽球隊，聽晒佢哋所講嘅，參加啦，入咗去啦，入開會啦，咁聽晒佢所講嘅，佢教嘅要學，我哋要學咯，要學。咁咪一路練嘅時候，有時有啲習慣唔好嘅，要俾佢哋鬧，俾佢哋磨練佢。有時我哋又懶惰咁樣，俾佢哋扯我哋翻嚟行翻正去，咁繼續再訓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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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訓練到一個地步，我哋已經講，哇！你已經學晒啦，已經學晒啦，連你嗰啲氣拍啊，你嗰啲步驟啊，全部你都學晒啦。但係學晒你唔係最叻噶咯喎，咁你要愛訓練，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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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訓練。人哋瞓覺嗰時，你就要起身。人哋練食嘢，你唔可以練食嘢。咁啊，你仲要愛訓練你嘅腦，訓練你嘅手，訓練你嘅精神，訓練好多樣嘢。等你出去嘅時候，你各樣嘅事你都可以做到。所以今日我哋信耶穌嘅人咧，就係要得救。咁啊，唔好淨得救開就夠噶咯喎。我洗禮啦，得咗就係我哋有機會去到天國啦，就咁算數，唔好啊。因為有開，你一定要愛學習聖經，
因為聖經係救恩嘅智慧嚟噶嘛。咁啊，你又學習去受教導，又學咗你有咩唔對嘅地方，磨練去改正佢，有咩做歪嘅行返歸正，有咩再訓練到我哋已經好完全啦，冇停止㗎。食到老學到老啊！等我哋就會產出生命出嚟，就會行預備各樣嘅善事，自動嘅。所以保羅喺度叫呢個提摩太，你就要咁做啦。喺以弗所真係好多挑戰嘅，唔係容易㗎，要忍受㗎，好艱難㗎。係話對於你呢，凡事要謹慎，忍受苦難，做傳福音嘅工作，你一定要去傳去講，唔係講到人哋走晒，呢個係你嘅職分，係乃是講到人哋信晒。咁我哋要學習啊！初初講人哋唔中意聽嘛，順啦，慢慢學下，咁我哋就越講越多，又越嚟越多人又中意聽，而中意聽你嘅又有真理，又有理由，又可以造就人，又可以幫助人，又可以挑旺人，人哋就中意聽，人哋要跟從你。甚至喺個西番雅書嘅時候講到末期嘅時候，有好多人呢，想捉住你嘅衫，捉住你嘅衣裳，就講我想學你，我想跟從你，想聽你所講嘅。我知道你入邊有神，呢個真就係神。到嗰陣時候，你要追求你。目前我哋睇到呢個社會，我哋馬來西亞社會學校入邊又咁亂，又咁多嘢，哎呀，又有霸凌啦，又有殺人啦，又有強姦啦，又有好多啲咁問題，全部呢，到一日呢，人哋都會講：哎呀，究竟呢個世界變成乜嘢呢？到嗰陣時候，人哋睇到你，誒，好似你有嗰個真理喎。人哋睇到你嘅時候，哇！你有真理，佢想學下你究竟跟從你係喺邊處攞到真理翻嚟。我哋嘅講道呢，唔係人講俾人哋聽，係講到我哋自己會被改變，改到我哋自己會被改變。傳福音嘅工作唔係淨傳俾人哋，傳俾我哋自己，到我哋改變。所以我哋要愛做傳神嘅道。就係咁啦，傳到我哋自己被改變。你話可唔可以做到呢？因為你已經咁投入咗落去，相信晒，所以講到自己被改變，人哋一睇到你就睇到耶穌，一睇到你所講，聽到你講嘅就係耶穌所講嘅。我哋祈禱，天父上帝，多謝你。求你幫助我哋有呢個智慧，得到呢個救恩嘅智慧，唔好就停止，以為我哋可以上天國就算數啦。但係我哋要繼續要學習神嘅道，要受訓，要受教導，要受督責，要受歸正，要受訓練，嚟到使到我哋唔單止淨有救恩。但係呢個救恩可以改變我哋嘅生命，使人哋睇見就真係好舒服，睇見原來呢個係真心真人真嘅信。佢哋信唔信係另外一件事，但係我哋嘅生命先被改變。到一日佢哋有需要嘅時候，佢哋就會知道向邊處揾邊一位。求你幫助我哋，奉靠耶穌嘅名，阿門。